大家好，我今次咧想由埃及開始去講，咁大家都知道埃及嘅歷史文化同埋佢所有嘅嘢，其實都比較源遠流長啦，同埋有好多神秘嘅色彩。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會幾 interesting 咁去傾開始先嘅。咁一講埃及文明，其實就不得不提咧，就係一個萊塞塔石碑。咁可能有好多人都知嘅，其實佢係British Museum 即係 BM 嘅一個鎮店之寶。你見到佢可能佢過咗中間嘅嗰個圓形嗰個嘢咧，咁行入去一入到去嗰個館入邊，一門口動咗喺度嘅嗰個石碑，就係嗰個萊塞塔石碑啦。咁其實點解會一入門口就會有呢個石碑，同埋係擺到即係隆重其事，連 BM 都會覺得係一個鎮店之寶咧？咁其實因為埃及嘅文明或者係佢歷史，其實佢已經好早其實已經失傳咗。有好多人根本上就唔知道究竟埃及文係解啲乜嘢，佢淨係有一啲大量嘅文物啦、金字塔啦、廟宇啦咁樣留翻低喺度。咁其實有好多嘢，其實大家都唔知道究竟佢講緊啲乜嘢，或者係其實佢啲字係點樣解讀，或者點樣寫、點樣得嚟。咁正正咧，其實萊塞塔石碑呢樣嘢咧，就係令到呢個埃及嘅文字或者個文化，能夠可以重新展現到俾我哋現代嘅人可以知道。咁我都輕輕講一講個背景啦。咁其實呢個石碑喺萊塞塔嗰度揾到出嚟嘅。咁其實原本係法國人嘅，咁之後經過啲轉接啊、英法戰爭啊，咁但係就埃及被英國佬佢重新統治咗，咁之後就開始將呢個文物一拼就攞埋啦。咁所以就點解輾轉之後會去到英國人手上咧？咁其實就由呢個少少嘅一個插曲。咁 anyway，咁其實最重要點解呢個石碑會可以影響到咁深遠，直到而家其實British Museum 都擺佢喺一個鎮店之寶嘅位置咧。其實係正正因為嗰個石碑上面啱啱好嘅嘢，佢有3種文字喺度。咁其實佢有一個聖書體啦，即係其實係你當係一啲埃及官方一啲廟宇或者係一啲皇室會用到嘅一啲嘅字體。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草書，即係你當係一啲通用嘅文化，世俗嘅埃及嘅文化，可以平民會用到嘅，講嘢會用到嘅。咁最重要咧就係佢另外有埋古希臘文喺上邊。當你3種文字一對埋一齊咧，嗰個成件事就可以解得到出嚟啦。即係我哋可能咁樣聽就覺得好簡單啦。咁其實咁樣講完之後咧，British Museum 嗰邊或者英國政府其實佢都用，即唔可以話淨係英國政府，即可能專家們都用咗講緊幾十年嘅時間去解翻晒所有嘅語文啦，佢個體系啊，佢個 grammar，佢個用法啊，點樣去做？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例子係講咩？就係話其實埃及政府每年其實佢都會係咁同英國政府講，喂，你幾時歸還翻嗰個萊塞塔石碑啊？幾時會還翻俾我哋啊？咁樣喺而家呢一個時間，或者喺而家呢一個社會嘅氛圍底下，有好多國家都希望文物歸還翻去俾佢自己嘅國家度啦。咁樣，咁我哋唔探討政治上面嘅嘢先，我哋淨係睇，因為有好多嘅人都會探討緊，究竟博物館呢樣嘢係咪應該繼續存在？當呢個例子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因為博物館喺而家呢個體系裏邊，唔係淨係收入場費俾你嚟參觀，之後成件事就完咗噶啦，唔係嘅。即係你睇得到，其實萊塞塔石碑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其實呢件事佢擺咗入去 British Museum之後，吸引到好多人會嚟睇，亦都好多資源擺咗落去，去用幾十年嘅時間去研究呢一樣嘢，令到嗰樣嘢去到譯到出嚟，去令到多啲人知道，或者係令到成件事係有發展嘅。其實呢個正正就係可能係成個博物館或者係呢一件事情衍生出嚟嘅嘢。而唔係好似話就咁攞張舊石擺咗喺個博物館嚟睇，我收你門券完咗呢件事，唔係嘅。咁所以有時我哋會問，喂，究竟嗰個文物係咪應該要還翻去某個國家，或者還翻某一個地方嗰度？其實呢個正正係一個大家會好成日探討嘅一個嘢，就係其實你有冇 resources 去繼續
發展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冇錯與對嘅，我都唔係好想喺呢度去討論究竟政治嘅嗰樣操作。咁但係呢一個就係正嘅原因，就係喺大英博物館或者喺英國政府推力底下，因為呢件事擺咗好多資源落去，推咗30年，我哋破譯咗出嚟啦。而家其實有好多嘅埃及嘅文化或者一啲歷史，其實都係正因為呢一個石碑而去演變出嚟嘅，或者係發展出嚟嘅。咁呢樣嘢就係一個好值得大家去諗一諗嘅。呢個 channel 我係想講啲藝術文化歷史嘅嘢，咁我都想試緊啦，而家都係個嘗試嘅階段啦。咁我希望每一集都會講一啲可能特別啲嘅文物，或者係一啲有歷史性，或者係一啲好重要嘅嘢。咁希望可以透過呢一個短短嘅可能幾分鐘咁樣，可能去到大家會聽或者睇或者會去討論咁樣。咁都歡迎大家俾多意見啦。咁可能中意唔中意嘅都喺下面 comment 又好，留言又好， like share 又好，咩都好啦。咁我都希望慢慢咁樣去進步啦，或者改善啦。咁我都知道可能 upload 嗰個片嘅嗰個速度都比較慢。咁因為我自己都有正職啦，有自己有屋企啦，咁所以就會可能要多少時間。咁但係我都可能會枕住做，慢慢做啲 research 睇。咁我希望用住形式就係可能3分鐘或者4分鐘、5分鐘、幾分鐘嘅時間去講一講呢樣嘢。咁希望大家會鍾意啦〜